大家好，我叫葉文豪，今日踢叫開多而舊，我係一個嚟自香港嘅街霸五選手。今年係我第3年去打呢個街霸嘅 CPT 比賽啦。咁今年亦都係我第1年全職去做呢個電競選手，去參加呢個 CPT。咁呢個禮拜我將會去到 LA 去參加呢個年終嘅 Capcom Cup Final。咁啊，希望有個好成績。總結今年啦，我諗 CPT 今年我都打得幾足㗎啦，我諗有6成7成。咁對一個地方嘅玩家嚟講差唔多啦。咁啊去嘅地方好多啦，有美國啦，有亞洲好多韓國、日本、泰國、越南乜都有。首選一定係上海嘅 PPL 冠軍隊下，因為嗰陣時其實年中打拼咗一半年啦，其實個分數唔上唔落，去唔到前邊其實好苦惱嘅。咁嗰陣時上海前亦都未確定，亦都係一個好難打嘅賽程。咁有幸攞到冠軍，嗰陣時我都冇諗獎金，其實我覺得我 qualify 啦，我搞掂啦，終於完成咗今年至少嘅 target， 至低嘅 target。咁好放鬆，同埋我係我第一個白金賽冠軍。嗰個一定係最開心嘅 moment。我覺得我去年同阿善一齊去 TGS 打比賽，其實嗰陣時sorry 係去年嘅 Evo Japan， 即係第1年嘅 Evo Japan。咁我同阿善去日本打，嗰陣時其實係我第一次去日本，第一次去東京，佢都係第一次去東京。咁我哋好多每一樣嘢都好新奇咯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當我做 e-sport 嘅時候，我發覺日本我係成日都會去嘅，我去到都係咁樣噶啦，發覺。咁但係嗰陣時係第一次去，好新鮮咁咁啱遇到東京嘅變幻嘅天氣，突然間落雪，東京好少落雪，又遇啱落雪咁樣，好嗰個 memory 係幾深刻嘅。呢個。可以咁樣喺後面揸住架船揸住架船，係咁咩？右手出嚟，伸隻右手出嚟，右邊低啲，低啲，係啱。Bow down before my cycle。我諗由我做 full time 之後，我覺得我個自低成績要起碼 qualify 咁樣，去到季中。有一個 moment 我會覺得，我諗我係 after CEO 嗰個比賽，我記得我出唔到鋪，因為輸俾2%。去到嗰個 moment 我就覺得，喂，其實係咪即係自己個 limit 係咪就喺呢度咧？成日都會諗自己個 limit 係咪喺度？佢哋打呢個遊戲勁在喺邊咧？即係佢哋唔係天生身體機能打呢個遊戲好好嘛？咁真係有嘢練到㗎啦。咁我就覺得應該可以，未係我 limit 嘅，應該可以再打好啲嘅。但係懷疑一定有，因為我係打咗大半年。第一個比賽攞第二個比賽攞第3啦，哇，好似好勁咁樣。咁但係之後就唔上唔落，導致我會對自己嘅信心有啲懷疑。咁當然啦，嗰陣時有好多同一齊去比賽嘅東南亞朋友啊，我哋台灣啊、油王啊、新加坡 CN 啊，我哋都話其實你真係可能爭啲經驗，可能爭啲一啲諗法咁樣。今年年嘅成績其實都好多人去陪我練啦，好多人去支持我啦，其實好多謝佢哋啦。身為一個職業選手，今年雖然 Capcom Cup 未完啦，咁但係截到而家為止，我覺得咧都係算一個滿意嘅年度啦。有2個白金賽，一個白金賽，一個超級白金賽啦。分數去到第5名啦，全球。OK 嘅。咁但係我有時去到呢啲情況，我諗法就係，我身為一個 e-sport 隊伍，我點樣可以將我而家贏到嘅嘢幫到自己個隊？其實可能
我唔知有冇我諗有啲選手都會咁樣。我喺日本我哋嘗試搞好多清談節目或者 event 去嘗試再推高自己。嗱，而家贏到比賽啦，係咪？你有分有排名，咁但係點樣將呢個 image 可以化到為一啲力量或者一啲benefit 嘅嘢去俾到個 e-sport 隊伍，令佢更加大嘅。因為 Talon e-sport 係有第一間 e-sport 隊伍，亦都係香港嘅 e-sport 隊伍。我當然希望可以喺度完成我呢個職業生涯咁樣講。咁但係完成呢個職業生涯，亦都 Talon 都要一齊成長，係咪？我都，但係我又成日會諗，我唔識點樣去幫我嘅隊伍去成長，我會做到嘅嘢，但我又覺得自己有個 image。我係咪已經可以化為到一啲力量，我俾個隊伍去做到更加多嘅嘢咧？我又唔知應該點做，有時就會有呢個迷茫。係，雖然唔係我嘅專業範圍，但係我都希望有啲嘢可以做到。咁啦，我哋將會出發到去到 LA 就打呢個香港決賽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今年嘅支持啦。咁其實都幾經辛苦先入到決賽啦。咁啊，好多人都支持我嘅，咁包括 Talon eSport 啦，包括好多各方面嘅加八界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好啦，我而家要出發到 LA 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次就俾少少運氣啦，或者令我有準備充足咁，有個好嘅發揮，希望攞到冠軍翻嚟俾香港。好，咁大家 LA 見，拜拜。